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嗱，富士啦、GFX 啦嘅中科咧就越嚟越多人用喎，因為咧個價錢就越嚟越平啦，已經咧接近到好似一啲模反嘅價錢啦。咁而鏡頭方面咧，其實都越出越多啦，無論原廠啦、副廠啦，都出咗好多嘅鏡頭俾佢喎。咁但係 Y 鏡咧，其實而家富士啱啱最新就出咗一支啦 GFX 嘅20至到35mm啦，都已經咧係最 Y 最廣角嘅一支鏡頭，但係咧佢都係只係恒定4光圈啫。嗱，老蛙咧就出呢個咧 Y 鏡聞名噶嘛，咁佢啱啱咧就出咗一支咧係 GFX 用嘅19mm咧，仲要係2.8光圈嘅鏡頭喎，仲要咧係非常之細支喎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試下佢啦。咁鏡頭啦就係原身咧係專門設計俾 GFX 用嘅一個 GFX mount 嚟嘅喎。咁鏡頭就係19mm啦，喺全片幅嘅等效焦距咧佢係15mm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喺 GFX 嚟講咧，佢都係一支好 Y 嘅鏡頭嚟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講下鏡頭嘅外觀先啦。咁啊，鏡頭咧就係屬於呢個金屬嘅鏡身啦，會有呢個咧光圈環啦，佢亦都係會有呢個一棘棘嘅。咁啊，亦都有對焦環啦，係採取呢個咧係內對焦嘅設計嘅。咁啊，金屬鏡身啦，咁啊，其實同以往嘅呢個老蛙嘅鏡咧都一樣㗎啦，外形。咁啊，係藍色圈啦，遮光罩咧可以拆出嚟嘅。咁而鏡頭啦就冇接點嘅，咁所以咧就冇提供到數據啦，就俾機身㗎啦。咁鏡頭啦，最大光圈咧就係2.8，而最細咧就去到22光圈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啦，對住彩虹村嘅樓啦，咁啊由2.8光圈啦開盡啦，去到22光圈，睇下佢個光圈嗰個解像力嘅變化啦，由中間去到邊位咧，究竟個分別咧會係點咯？嗱，廣角鏡咧，一般人咧就好驚咧，都會有變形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呢支19mm等效15嘅話咧，其實咧都會驚嘅喎。咁啊，老蛙之前咧又出咗17啦，同埋20啦，咁啊都講啦，呢支同嗰兩支一樣咧，都會有零變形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啊，只要我嚟拍攝嘅時候係一個水平啦，咁其實你影啲直線咧，佢全部咧都唔會彎咗。咁大家可以睇下相咧，睇個效果會係點啦。我喺度試緊佢嘅最近對焦距離，地下有條意粉，我想影下，睇下最近可以幾多，都好近喎！你睇我而家咁近，就係呢個最近嘅對焦距離。大家睇下條被遺棄的意粉，一個 caption：被遺棄的意粉，又話你幫我係咪彈字啊？咁鏡頭啦，而家我就校到咧去22光圈啦，就想試一試咧佢嘅星芒嘅效果會係點咯。咁啊，而家我就對住個太陽呢個位試嚟影一影啦。咁就會睇到咧，其實佢個星芒咧就會有10支針嘅。咁鏡頭啦，就雖然唔係一支 Tilt Shift 嘅鏡頭，但係因為佢好 Y 嘅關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可以影咗一張相啦。雖然咧佢係斜向上喎，翻去咧我就試下咧用 Lightroom 啦去做一個調整，拉翻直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好似一個 Tilt Shift 嘅效果啦。
而家咧我就想試下我企喺呢個中間位啦，因為人生交叉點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咧影晒兩邊嘅行人路啦。個天橋係影得晒嘅，話都幾夠歪真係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啦，對住光咧做一個拍攝啊，睇下佢個抗原光能力係點啦。咁啊睇到咧，其實咧佢都會有啲 flare 出現啦。而家咧我因為開到2.8光圈嘅情況啊，咁啊都會有一個咧微微嘅圈咧係喺外面個範圍會睇到嘅。我試下收到啦，8光圈睇下啦，校翻個快門先，出嚟嘅效果咧就係咁啦。大家咧可以參考下啦。嗱，有邊位咧都會有少少嘅 flare，咁但係咧都唔算係一啲好核突嘅古怪嘅 flare 嘅。咁鏡頭重量咧都係546 gram 啫，咁啊非常之輕啦。咁啊好似帶住佢去旅行咧，影風景啊、上山都唔會好大負擔。咁而鏡頭嘅長度都只係80 cm 啫。咁其實咧真係好細緻啊，相比咧佢之前出嘅咧非常之輕巧。鏡頭啦就會有2.8嘅大光圈啦，咁好似我哋去到呢度咧，唔係好大太陽啊，好夠光嘅環境，低光嘅環境，但係因為有大光圈啊，吸光咧會多啲，咁啊 noise 咧都可以少啲 ，ISO 都可以較低啲啊。咁鏡頭咁歪啦，咁其實咧 GFX 有個叫 Expand Mode 啦，就係65:24嘅呢個模式。其實你影完出嚟咧，就好似用 Expand 影出嚟嘅效果。咁其實咧都幾有電影感，都幾靚嘅效果，唔錯嘅。雖然啦，佢就係一支咧等效15mm咧一個好廣角嘅鏡頭啦。咁但係咧，佢都唔係波波頭突出嚟嘅喎。咁啊，佢可以用到普通嘅 filter 啦，而 filter size 咧係77mm。咁例如你想影下啲水面唔反光啊，用下 ND 嘅 filter 呢啲咧，佢都可以用得到啦。而家咧好似去咗金閣寺啊嘛，啲光咁靚咧，影呢個橋呢個位咧，就好似去咗呢個京都啊！請勿靠近。其實咧原本咧應該都唔會行埋去嘅，但係佢有呢個牌之後咧，就好想行埋去睇下有幾危險，即係好似浮沙咁咧，或者一踩落去就成花出現，或者樹根會翹住你腳拗，睇得太多劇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試咗啦，老蛙呢支嘅鏡頭啦。第一樣嘢咧比較深刻嘅咧，就除咗佢咧有19mm，等效係15mm，即係喺 GFX 裏邊嚟講咧係比較歪嘅一支鏡頭之外咧，亦都有2.8嘅大光圈。咁我覺得咧，嚟可以影下星空啊呢啲啊，或者低光環境咧，呢個真係好有用。因為平時咧 GFX 啲鏡咧多數都係恆定4光圈嚇，咁你除非係63 2.8啊，或者81.7，咁你話要歪咧就得佢咁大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。咁啊，不過要留意下就係咧，始終啦，佢係影風景咧，大家咧都可能都會覺得就係話啊，會唔會我哋嗰啲鏡頭會有 flare 啊，或者話好古怪？咁我今日試咧喺個強光底下咧，佢都有少少。咁
咁至於係咪唔用得咧？我覺得呢個就因人而異嘅，即係效果呢啲就我覺得可能有啲人好中意有飛牙，有啲人中意冇。咁呢個咧大家可以睇翻相留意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非常之輕便啦。配合嚟好似100S 咧，佢重量咧亦都唔會係特別係會頭重尾輕啊，好辛苦啊，攜帶。其實我覺得今日咁樣孭咧都舒服。咁而佢嘅價錢方面啊，7000幾蚊嘅定價啦。咁其實以老蛙嘅鏡又係 GFX 中幅鏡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價錢咧都係算合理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想要求係有一個唔錯嘅歪廣角啦，又有大光圈啦，又輕便嘅話，呢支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呢個偽遊客之旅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㗎啦。同埋啦，記得去我 IG 啦或者 Perry 嘅 IG 咧 like 晒我哋啲相咯，follow 埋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